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希蓮。我今段 video 就想，因為我前幾日我做完手術啦，咁我嘅手依家都恢復咗啦。咁咧雖然有啲疤痕喺度啦，咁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我之前整過2個食管啦。咁咧就我諗大家都應該見到呢個袋咧，就係呢個就係嗰個食管啦。俾大家睇清楚啲先，就係呢款食管啦。咁我就覺得佢個袋都幾靚下，咪留低咗佢個封面嗰個袋啦。咁咧，依家就俾大家睇啦，就係呢個杯。但係我啲同學都成日都要呢，都有呢隻，就係得呢隻款。咁我就係想，可能我自己最想要就係呢隻，呢隻係幾靚嘅。咁係都冇所謂啦，反正都收集到咯，咁係啦。呢一隻就係睇 focus 唔到嘅，點解？係啦，咁咪嗰個啤酒杯啦。咁咧，因為我飲嗰隻好似有啲蘇打味，咁我唔係好中意飲蘇打水啦。咁咧，其實人哋就慣咗落水，我就慣咗落粉再加水，其實都係一樣嘅啫。咁另外一隻食管咧就係呢隻啦，係Hello Kitty 嘅。咁呢隻就幾好味啦，水蜜桃味。咁我就嗰陣又唔識嗰個份量，我都係先落水落到呢個位，但係都幾多泡泡，超好玩。咁咧最後要介紹嘅嘢咧，就我睇下先。因為我嗰次從醫院翻嚟，我就買咗一樣嘢啦，咁就係呢個。我諗呢個大家都應該會知道係乜嚟啦，就係專門嘅指甲貼紙。佢後面就係呢個，係可以貼喺手指甲度嘅。係啊，因為咁即係佢呢個就話要貼喺手指甲度啫。咁我就諗住用呢個做嗰個電話套嘅裝飾呢個。咁呢個你可以，你中意咪黐落去咯。咁係啊。咁因為我太耐冇拍片啦，咁就難得嘅話就拍下咯。咁仲有一樣嘢我都好想介紹嘅，咁唔記得咗之前有冇介紹過啦？嗰個啦，就依家屋企嗰個我張台度仲擺設嘅，咩上面呢層啦，係啦。咁有啲都係以前換翻嚟嘅。咁咧咁呢張咧就 Minions 啦，咁我就好中意 Minions。咁我差唔多其實想下啲嘢都 Minions 啦，就係呢個布丁狗嘅。咁我有少少中意布丁狗啦。咁其實佢呢隻味係芒果味嘅。咁係啊。仲係啦，因為呢隻我覺得比較好。都算貴啊！到依家仲留咗個包裝喺度，係啦。我攞開先，就呢隻啦。呢一隻就係布丁狗嘅，佢嗰個包裝咧，咁咧係45蚊嘅。咁我已經拆咗嗰個搣咗個啦。因為呢個之前成日俾我開嚟開去，已經有少少爛地。有一張嘢，咁咧，我哋依家咧就咁呢段片就到呢度啦。咁係啦，拜拜。